你係咪都試過？人到中老年，明明大半世人都安安穩穩，但突然之間，成個人好似跌落個黑洞度，夜晚瞓唔着，個心無端端慌起上嚟，又講唔出究竟驚啲乜。照下塊鏡，原本慈眉善目、四四正正嘅面相，無啦啦變得印堂發黑，眉頭深鎖，成股怨氣積埋喺塊面度，好似爭人好多錢咁嘅衰相。你成日諗住揾個最強神咒去念，求咗咁耐都唔靈，其實唔係菩薩唔幫你，係你由頭到尾都用錯咗個心。好多人去到某個年紀，本來諗住捱更抵夜大半世，仔大女大，終於可以享下清福，求個晚年安穩、長命百歲。點知事與願違，啲黑氣好似排住隊咁揾上門。最常見嘅就係身體出啲古怪毛病。你去醫院做足檢查，醫生又話你指數正常，冇大礙，但你就係周身骨痛，行步路都覺得重，一到半夜三更，個心就跳得好快，好似有頸大石壓住個胸口，唞唔到氣。除咗身體，屋企都唔得安寧，無啦啦多咗好多無謂嘅拗撬，仔女突然之間同你反面，新抱又面黑，甚至連啲積蓄都好似倒水咁流走。呢個時候，身邊實有啲老人家或者朋友同你講：唉，你呢啲叫冤親債主揾上門討債啊！一聽到冤親債主呢4個字，10個有9個都會心寒。民間傳統成日講，呢啲係你前世今生得罪過嘅靈體，或者係你爭落嘅業力。而家時運低，佢哋就現身嚟攞命、攞錢、攞運氣。當一個人處於恐懼同無助嘅狀態，第一時間嘅本能反應係乜？就係對抗。你個腦入面淨係得一個字：趕。點樣可以將呢啲衰神靈體趕走？點樣可以鎮壓住佢哋？於是乎，你周圍去打聽，聽人講佛家有一句最強神咒，威力無窮，就係觀世音菩薩嘅心咒，6字大明咒頻瑪尼巴美亨。好多人當正呢6個字係一把降妖伏魔嘅尚方寶劍。你喺屋企設個壇，日念夜念，一路念，心入面一路咬牙切齒咁諗：快啲走啦，咪再纏住我啦！菩薩保佑我劈走晒啲衰氣。你以為自己好虔誠，以為靠住呢句神咒就可以將身邊所有睇唔順眼、令你痛苦嘅因果全部驅散。但係你念咗一排，停落嚟，捺心自問，有冇發現啲運氣不但冇好轉，反而個人越念越燥，夜晚啲怪夢仲係繼續發，甚至屋企嘅氣氛越嚟越僵，面相上嗰種緊繃同苦相一點都冇化解到，反而因為日日提心吊膽，搞到成個人老咗10幾年咁。點解會咁？明明念緊全宇宙最慈悲嘅神咒，點解搞到好似同人鬥法咁，兩敗俱傷？大家都話念呢個神咒可以將冤親債主趕走，但今日我要話俾你聽一個好反常嘅真相。你越想趕，呢啲因果嘅死結就綁得越緊。你以為自己揸住把劍去斬妖除魔，其實你係攞住把刀割緊自己身上嘅肉。當你用恐懼、排斥甚至仇恨嘅心態去念6字大明咒，你根本連菩薩慈悲嘅邊都沾唔到。你散發出嚟嘅頻率唔係解脫，而係更深嘅執念同對抗。那些令你痛苦嘅無形債主，其實比你更痛苦。佢哋唔係純粹為咗報仇而嚟，好多時候佢哋係帶住生生世世嘅執念嚟求救嘅。既然唔可以趕，亦都唔可以硬碰硬，咁佛陀究竟留低咗咩方法可以將呢啲生生世世嘅死結一刀剪斷？其實你試下放低陣間脾氣，用世俗嘅人情世故去諗一諗。我哋講得白啲，咩叫債主？債主就係你爭咗佢嘢嘅人。假如喺現實生活入面，有個人爭咗你一大筆錢，或者以前深深咁傷害過你，搞到你身敗名裂，你捱盡苦頭，千辛萬苦終於揾到佢，想討翻個公道。點知呢個人見到你，唔單止一句對唔住都冇，仲即刻轉身去揾個黑社會大佬，或者揾個好打得嘅保鏢出嚟，指住你個鼻大鬧：你即刻同我嘅，咪再埋你。如果唔係我打散你，你話呢個時候你個心會點？你係咪會因為佢揾咗個惡人出嚟，就乖乖地抹下眼淚，拍拍屁股走人？絕對唔會，你只會更加嬲，
心中嗰股怨氣同不甘心只會成倍咁爆發出嚟。就算你暫時打唔贏個保鏢，你都會匿埋喺暗處，死咬住佢唔放，等佢行衰運，等佢落單嗰陣，連本帶利咁報復返佢。呢個正正就係業力糾纏嘅真相。民間好多時候一遇到家宅不寧或者怪病纏身，第一時間就係去求神問卜，揾師傅做法事，買啲好惡嘅符咒返嚟貼滿成屋，甚至用一啲帶有攻擊性嘅法術去鎮壓所謂嘅冤親債主。冇錯，有時候你做完呢啲嘢，頭嗰幾個月好似真係風平浪靜咗，啲衰運好似停咗落嚟。但係你記住，呢個世界係講因果嘅，筆齋還咗未？根本冇還過，你只係用一股更惡、更強大嘅外力，暫時將人哋嘅怨氣扛住咗。水壩越截得高，坐埋嘅水就越多。一旦有日個水壩冧咗，爆發出嚟嘅反噬力量，絕對會將你成個人沖到散晒。地藏菩薩本願經裏面有講過一個道理，話眾生因為唔明白因果，所以喺無明之中做下好多惡業。呢句經文聽落好深，但其實講得好白，即係話我哋好多時做錯咗嘢，傷害咗生命，自己都唔知。你可能會話，我呢世真係冇做過壞事喎，我捐錢，我做義工，點解仲係咁？但佛教講嘅因果唔係淨係計你呢幾十年過去世你做過咩，你唔記得，但因果條數簿記得清清楚楚。就算退一萬步講，淨係講今世，我哋後生嗰陣為咗上位，為咗競爭，有冇意氣用事踩低過人？有冇為咗啖氣講過啲好絕嘅說話傷害過親人？甚至為咗飽口腹之欲傷害過無數嘅生靈？呢啲全部都係因果，全部都係結。當呢啲果報現前嘅時候，如果你唔用懺悔嘅心去解結，反而繼續用對抗、嗔恨、恐懼嘅心態去對付佢哋，呢啲惡業只會越積越深。有啲阿婆阿伯攞住串佛珠，嘴裏面念住菩薩嘅神咒，但個心入面諗緊咩？死啦你，快啲走啦，咪阻住我發達，咪搞我個孫。你試下諗下個畫面，呢個時候嘅你同一個滿懷嗔恨嘅靈體有咩分別？你嘅頻率正正同嗰啲怨氣對接咗，你越念，間屋嘅磁場就越亂，你個人就越暴躁，你越係想趕佢哋走，佢哋嘅怨氣就越大。你用念咒嘅方式去攻擊佢哋，喺佢哋眼中，你只係一個爭錢唔還，仲要攞刀劈佢嘅衰人。所以點解有啲老人家越係日夜念經想驅鬼，屋企就越係家無寧日？點解有啲人日日拜佛，但面上依然充滿戾氣，眉頭深鎖？因為你用錯咗心，你將一個原本可以和解嘅恩怨升級做一場你死我亡嘅戰爭。其實冤親債主唔係咩面目猙獰嘅妖魔鬼怪，佢哋同我哋一樣，都係被困喺痛苦、執念同輪迴入面嘅可憐眾生。佢哋之所以纏住你，令你周身唔聚財，好多時唔係因為佢哋中意折磨你，而係因為佢哋好痛苦，放唔低過去嘅痛。佢哋要嘅唔係你死，而係一個公道，一個解脫。如果你繼續用抗拒、恐懼嘅心態去念神咒，菩薩嘅慈悲能量根本加持唔到你身上，因為你個心係封閉嘅，係充滿暴力嘅，同佛法嘅慈悲完全背道而馳。你想借菩薩把刀去殺人，菩薩點會借俾你？因果嘅數係冇得逃避嘅，一定要還。但還債唔代表你要攞命去填，亦唔代表你要日日活喺恐懼之中。既然唔可以趕，既然逃避冇用，咁到底應該點做？其實佛陀教我哋嘅方法完全顛覆咗我哋平時嘅認知。喺學識點樣化解呢個死結之前，你首先要搞清楚一樣嘢，呢啲一直纏住你，令你半夜驚醒嘅冤親債主到底係乜嘢來歷？其實你將呢4個字拆開嚟睇就明噶啦。冤就係你曾經冤枉過、欺負過，甚至傷害過嘅生命。呢個世界好公平，你有意無意踩低人哋上位，為咗自己利益出賣過人，或者因為一時口快講咗啲好難聽嘅說話，搞到人哋鬱鬱而終。呢啲怨氣唔會因為嗰個人死咗或者走咗就消失，佢會變成一股能量，跟住你。嗔呢個字先係最令人心痛嘅。
好多人以為債主一定係仇人，其實唔係。你身邊最親嘅人，你嘅父母、伴侶、仔女，往往就係你最大嘅債主。點解有啲夫妻明明當年愛得咁深，老咗反而好似前世撈亂骨頭咁，互相折磨，日嘈夜嘈？點解有啲仔女明明你將最好嘅嘢都俾晒佢，佢偏偏就係要搞出個大頭佛，敗光你啲身家，激到你半死？因為親一旦處理得唔好，執念太深，愛就會變成恨，今世還唔清，下一世就換個身份，繼續互相討債。至於債主就更好理解啦，就係你爭咗佢嘢嘅人，爭錢、爭命、爭感情。你以為飲完孟婆湯，過咗一世，啲早就唔使還。我哋喺輪迴入面流轉咗無數世，做過有錢人，做過窮人，做過惡霸，亦做過受害者。喺呢個漫長嘅過程入面，我哋為咗生存，為咗談欲，意圖或者無意之中踐踏過無數嘅生命。有啲可能係你為咗滿足口腹之欲而猛嘅眾生，有啲可能係你上一世做生意呃過嘅窮苦大眾。業力呢樣嘢講得貼地啲，就好似我哋而家啲人碌信用卡咁。你後生嗰陣福報大，運氣好，陽氣正盛，就好似你張信用卡個信用額好高咁，你瘋狂咁碌，想要咩就攞咩，傷害咗人你都未必有感覺，因為你當時夠運，啲冤親債主埋唔到你身。但係人到咗中老年，體力開始跌，福報慢慢消耗得七七八八，呢個時候就係銀行寄月結單嚟追數嘅時候啦。你原本以為可以安享晚年，點知突然之間身體出奇難頂，日日周身赤痛，屋企啲積蓄無啦啦因為一啲意外或者仔女嘅問題一鋪清袋。你覺得自己好黑仔，但其實呢啲全部都係月結單上嘅欠款。啲冤親債主終於等到你時運低，防護罩最弱嘅時候攞正牌嚟收數。佢哋唔係咩恐怖嘅怪物，佢哋只係一群好可憐、好執着嘅債主。佢哋帶住當年你加諸喺佢哋身上嘅痛苦，喺無邊嘅黑暗入面挨咗好耐好耐。佢哋之所以纏住你，搞到你半夜驚醒、心慌意亂，其實係佢哋嘅磁場影響緊你。佢哋嗰種恐懼、憤怒同無助，透過因果嘅聯繫，直接傳遞到你嘅心識入面。你感覺到嘅嗰種痛同壓抑，正正就係佢哋受緊嘅痛。明白咗呢一點，你仲會唔會想攞把刀去斬佢哋？你仲會唔會覺得自己好無辜？佢哋唔係嚟攞你命嘅，佢哋係嚟求救，嚟攞翻個公道嘅。世俗人爭錢可以用錢還，但因果上嘅差，你燒幾多街衣，燒幾多金銀衣紙，都只係治標唔治本，俾佢哋暫時鬆一口氣之物。要徹底解開呢個死結，將佢哋由痛苦之中超度出嚟，你需要一種極大嘅宇宙能量，一種可以淨化所有怨恨同執念嘅力量。既然明白咗係爭人嘢，咁到底要攞咩嚟還？點樣先可以將呢筆生生世世嘅差一筆勾銷？唯一嘅方法就係用全宇宙最溫柔、最慈悲嘅解藥，而呢粒解藥就係大家都耳熟能詳嘅觀世音菩薩心咒。六字大明咒，同埋呢巴咪吽。好多老人家一聽到呢六個字，可能就會話：哎呀，我識啦，我日日揸住串佛珠喺度念，念到口水都乾埋，咪又係家無寧日，周身骨痛，邊度有靈啊？點解你念咗咁耐都冇效？因為由頭到尾，你都當錯咗呢句神咒係一件武器。你念咒嘅時候，心入面諗緊嘅係菩薩啦，快啲幫我趕走啲衰神啦，劈死啲搞搞震嘅冤親債主啦！你帶住一股極大嘅自私、恐懼同嗔恨心去念，你想借菩薩嘅手去對付人哋。你試下諗下，觀世音菩薩係大慈大悲嘅喎，菩薩點會借把刀俾你去斬眾生？所以你要重新認識呢六個字，六字大明咒，從來都唔係用嚟驅鬼、捉妖或者鎮壓嘅法術，佢係用嚟淨化你個心，同埋超度對方嘅慈悲頻率。我哋試下將呢六個字拆開，用最白話嘅方式去感受下入面嘅力量。首先係吽呢個字，代表住清淨你個心入面嘅傲慢。好多人一遇到唔順心嘅事，就覺得自己係受害者，覺得啲冤親債主係低賤嘅污糟嘢。但眾生平等，
你前世或者今生造業嗰陣，又有冇當過人哋係一回事？念呢個字就係要你低低頭，放低身段，喺心入面同對方講一句對唔住，係我以前太自私，傷害咗你。跟住係嘛呢？意思係摩尼寶珠。乜嘢係寶珠？就係你本來清淨冇被污染嘅真心，佢幫你洗走貪念。我哋好多時同人結怨，都係因為一個貪字，貪錢、貪口腹之欲、貪名利，搞到損人利己。念呢兩個字就係話俾啲債主聽，我而家唔貪啦，我願意將我念咒嘅功德同福報全部毫無保留咁分俾你。然後係巴眉，代表出污泥而不染嘅蓮花，佢嘅作用係淨化你嘅執着同制度。冤親債主最慘嘅係乜？就係執着喺過去嗰種痛苦同仇恨入面，好似喺火海度燒緊，走唔出嚟。你念呢兩個字，等於親手捧住一朵清涼嘅蓮花送到佢哋面前，等佢哋可以坐上去，熄熄身上嘅熱火，升上善道。最後係捧呢個字，係摧毀親恨心嘅無上力量。你憎佢搞到你周身病痛，佢憎你當年害佢受苦。呢個字一出，就係將大家心入面嗰把火全部化解。冇咗仇恨嘅火，邊度仲有地劫？你睇下呢六個字裏面有一字一句叫你去打鬼咩？完全冇。佢由頭到尾都係教緊你點樣去愛，點樣去包容，點樣去懺悔。想象下你嗰啲冤親債主就好似被困喺一個又黑又凍嘅冰窖入面，佢哋好嬲，好絕望，滿身都係傷痕。以前嘅你係喺出面加上一把又一把嘅大鎖，想將佢哋鎖死喺裏面，唔好出嚟搞你。結果佢哋撞到頭破血流都要衝出嚟揾你算賬。但係而家六字大明咒就係一把萬能鎖匙，當你帶住慈悲心去念，門打開咗，一線溫暖嘅陽光照入去。你唔係攞刀對住佢哋，而係流住眼淚，好溫柔咁同佢哋講：你受苦啦，我明白你嘅痛，我陪你一齊行返出去啦。當佢哋第一次感覺到溫暖，第一次知道原來有人明白佢哋嘅痛苦，感受到你散發出嚟嗰種觀世音菩薩嘅大慈大悲，佢哋身上嘅怨氣就會好似春雪遇到太陽咁慢慢融化。佢哋會突然之間覺得，算啦，原來佢都知錯，原來佢而家個心咁善良，呢筆數我唔追啦。呢個先至係真正嘅超度。超度唔係請個師傅返嚟做法事，將佢哋收落個葫蘆度，而係用你個心將佢哋由痛苦嘅執念入面渡過去一個安寧嘅彼岸。只要佢哋解脫咗，你嘅身體、你嘅家宅自然就會恢復平靜。呢個就係所謂嘅改命轉運。所以化解冤親債主從來都唔係向外求，而係向內修。你改變咗自己嘅磁場，身邊嘅因果自然就會跟住改變。呢六個字聽落好似普普通通，好多人都識念。但係話說喺香港某個舊區，有一位叫蘭姨嘅街坊。蘭姨大半世人都係咁捱，後生嗰陣同老公一齊做廠，慳埋，供大咗對仔女。本來諗住退咗休可以湊下孫，去下飲茶，享下清福啦。點知由前2年開始，佢嘅生活突然之間好似跌咗落個無底深淵咁。一開始係晚晚發惡夢，蘭姨成日夢見有啲睇唔清個樣嘅陌生人喺夢入面向住佢喊，有時仲會指住佢嚟鬧，甚至追住佢嚟打。每次蘭姨都係嚇到飆晒冷汗咁驚醒，個心跳到好似要跌出嚟咁。跟住落嚟，現實生活都開始唔對路。原本好地地嘅一筆棺材本，因為聽信人言買咗啲唔知咩投資，蝕咗大半。個仔同新抱又無端端日嘈夜嘈，甚至話要搬走唔理佢。蘭姨成個人瘦咗成個圈，面色灰過石灰，周身骨痛，睇醫生又話冇事。好多街坊見到佢咁，都話蘭姨，你咁樣似係時運低，有冤親齋主埋身啊！於是蘭姨周圍去拜，又燒金銀衣紙，又聽人講話六字大明咒最勁，可以驅邪趕鬼。於是佢日日喺屋企個觀音神位面前大大聲咁念塔瑪尼巴咪旺，塔瑪尼巴咪旺，念到口水都乾埋。但係念咗成個月，怪夢照發，屋企照樣立立亂。
蘭姨直情灰晒心，覺得連菩薩都唔保佑佢。後來佢遇到一位真正修行嘅師父，師父聽完佢嘅苦況，嘆咗口氣，同佢講：蘭姨，你個心錯晒啦！你當菩薩係打手，當六字大明咒係藤條，你想攞去打走啲債主，最慘嘅係你念完之後漏咗一個最致命、最關鍵嘅動作。回向。乜嘢叫做回向？我哋用最白話嘅方式嚟講，你念經念咒就好似你努力返工賺錢咁，念一次就賺一筆功德發財。蘭姨日日喺度念，的確係積聚咗好多能量同功德，但係冤親債主之所以纏住你，係因為你爭佢哋嘢啊！你賺咗錢，但係你死攬住喺自己個戶口度，一毫子都唔肯過數俾個債主，個債主又點會走？你唔做回向，就好似你開咗張支票，但上面冇寫收款人個名。啲冤親債主喺你身邊，睇住你日日念咒，見到你有咁大把功德，但偏偏一滴都唔分俾佢哋，佢哋只會覺得你更加自私，更加憎你，搞你搞得仲犀利。師父教蘭姨要化解呢場生生世世嘅恩怨，唔係靠大聲，而係靠誠心同慈悲。由嗰日開始，蘭姨改變咗做法。每日朝早同黃昏，佢梳洗虔靜，靜靜地坐喺神位前面。佢唔再咬牙切齒，而係放鬆個人，輕輕合埋雙眼，手裏面揸住一串108粒嘅佛珠，心入面帶住一份歉意同慈悲，慢慢咁念出嗰6個字：噴嘛呢巴咪嗡。每一粒佛珠撥過去，佢都喺心入面同嗰啲喺夢中出現嘅眾生講：對唔住，以前我唔識嘢，傷害過你哋，而家我念呢個咒，係希望菩薩嘅慈悲可以洗走你哋嘅痛苦。108遍，唔多唔少。念完之後，最重要嘅一步嚟啦。蘭姨雙手合十，喺心入面誠心發願：願我今日持誦6字大明咒嘅所有功德，毫無保留咁回向俾我累生累世嘅冤親債主。願你哋收到呢份功德，可以放低怨恨，離苦得樂，早日超脫輪迴。呢個就叫做回向，就係將你賺到嘅功德親手入落債主個戶口，當面同佢哋講一聲：對唔住，筆數我還啦，你哋放心走啦。你估下發生咗咩事？就係轉咗呢個心態，加咗呢幾句回向文，奇蹟慢慢出現。半個月之後，蘭姨再冇發過嗰啲俾人追打嘅怪夢。有一次，佢夢見原本嗰幾個喊緊嘅陌生人，住好虔靜嘅衫，對住佢笑咗笑，然後轉身行向一道好光嘅門，消失咗。由嗰晚開始，蘭姨半夜再冇驚醒過，胸口嗰塊大石好似突然俾人搬走咗咁，呼吸都順暢晒。隨住蘭姨自己個心平靜落嚟，屋企嘅磁場都變咗，個仔同新抱嘅火氣好似無端端散咗，一家人又可以坐埋一齊食餐安樂茶飯。蘭姨終於明白，原來化解冤親債主唔係靠鬥惡，唔係靠趕。當你願意放低自我，用慈悲心去念咒，再將功德回向俾佢哋，佢哋得到咗解脫，你自然就得到安寧。度人其實正正就係度緊你自己。好多人聽到呢度就會覺得，哦，原來係咁。咁我聽日開始，日日坐喺個神位前面念108遍，做足回向，咁我以後咪一天都光晒，百毒不侵咯。點解我會話真正嘅化解，其實離開咗個佛誕先至啱啱開始？因為好多老人家，甚至係修咗好多年行嘅人，都會犯一個好大嘅毛病，將修行同生活斬開咗兩截。你喺個佛誕前面點起支香，手裏面揸住串佛珠嗰半個鐘，你真係好慈悲，好似菩薩上身咁，心平氣和。但係當你念完咒，放低串佛珠，一行出個門口，見到新抱冇執好啲鞋，你即刻面黑，去街市買餸，為咗2條蔥同個菜檔阿姐嘈到拆天。聽到啲親戚發達，個心又酸溜溜，覺得個天唔公平。你試下諗下，如果你係咁樣過日子，你念幾多句神咒都冇用。念咒同回向只係幫你清理緊過去生生世世嘅舊數，但係你一離開個佛誕，把口又唔收，脾氣又大，貪親痴樣樣齊，咁你咪即係一邊還得舊債，一邊又瘋狂咁碌緊卡借新債咯。
你今日超度咗一個債主，聽日又喺街市喺屋企得罪多3個人，結多3個新怨，咁條數點會還得清？所以真正嘅六字大明咒唔係淨係用把口念出嚟，而係要用你嘅一言一行喺日常生活入面做出嚟。點樣做？將嗰6個字嘅力量擺入去你每一日嘅生活入面。當你想擺阿媽或者老爺奶奶嘅款去管住啲仔女嗰陣，諗起個命字，放低你嘅傲慢，由得後生仔有佢哋自己嘅世界。當你因為睇見人哋個孫讀名校，自己個心度忌妒嗰陣，諗起個爸咪教自己好似朵蘭花咁，唔好去比較，清清靜靜過自己嘅日子。當你為咗一啲生活上嘅不如意，想發脾氣大鬧一場嗰陣，諗起個閒字，深呼吸一啖氣，將心入面嗰股無名火浸熄佢。古人成日講相由心生，呢句說話一啲都冇錯。你個心有幾多怨氣，你塊面就有幾多苦相。當你真正學識用慈悲去化解因果，將六字大明咒融入生活，你根本唔使刻意去照鏡，身邊嘅人自然會發覺你變咗。你會變得慈眉善目，印堂都光猛啲，眉頭唔再皺埋一道。呢種心安理得、平靜柔和嘅狀態，先至係真正長壽、好福氣嘅面相。面相一轉，你身邊嘅風水自然就會跟住轉，啲好人好事就會慢慢行埋你身邊。講到呢度，我哋再望翻轉頭，到底乜嘢係冤親債主？佢哋從來都唔係出面嗰啲青面獠牙嘅孤魂野鬼，佢哋其實係你自己心入面嗰啲放唔低嘅執念、嗔恨同埋貪欲。你執着於過去嘅恩怨，你放唔低別人對你嘅傷害，又或者你唔肯原諒自己以前犯過嘅錯，呢啲全部都係鎖住你嘅鎖鏈。所謂嘅化解，所謂嘅驅趕，講到尾，其實只係2個字：和解。同過去受過你傷害嘅眾生和解，同身邊同你夾唔埋嘅親人和解，最重要嘅係同你自己和解。放過人哋，其實就係放過你自己。當你願意用慈悲心去包容一切，將人哋由怨恨嘅地牢入面放走，你自己先至可以喺個黑房入面行翻出嚟，重新見到太陽。命數呢樣嘢從來都唔係寫死嘅，因果係鐵律，但係點樣去結呢個果，完全取決於你當下嘅一念之間。你用親恨去對待，結出嚟嘅就係苦果；你用慈悲去消融，結出嚟嘅就係善果。老友記，大半世人捱，更抵嘢都捱過咗，去到呢個年紀，仲有咩係睇唔透？仲有咩係值得你日夜監掛、揼心揼肺㗎？喺評論區寫低你而家最放唔低嘅一件事，或者一個人，寫出嚟，個心會鬆啲，當係一次清空，一次真正嘅和解。將嗰啲怨氣留低喺度，然後拍拍膊頭，輕輕鬆鬆咁去過你嘅下半場。如果你覺得今日講嘅嘢對你有啲啟發，不妨點個讚，訂閱呢個頻道。我哋唔講怪力亂神，只講修心養性，一齊慢慢行，慢慢修。祝你哋心無撩外，晚年安康。我哋下期再見。